各位朋友好，又係我揸 fit 同大家講下2025年12月27號星期六沙田嘅草泥賽事。聽日呢，我係提供第5場俾大家參考嘅。喺呢一場馬呢，我投注咗2注飛，大家可以喺片尾嗰度睇到。第5場嘅4班1200米，今場馬我嘅初選呢，就係1號嘅包裝戰將，2號嘅香港仔，4號嘅勇闖高峰，6號嘅快樂神驅同埋9號嘅驕陽紅心。6號嘅快樂神驅呢，係一匹嚟自巴西嘅自購新馬。通常呢，我好少揀南非或者巴西嘅初出嘅新馬嘅。但係呢匹馬呢，俾我印象唔錯，同埋呢，我認為呢係一匹質素幾好嘅馬嚟嘅。佢嚟香港呢，試咗3次嘅大閘。最後嗰次嘅1200從化嘅草閘呢，俾我印象非常之好。喺嗰次嘅大閘呢，佢排一個1檔，沿途呢喺裏邊嘅2、3位，見到最後100米呢，見到阿霍雲星呢一拉出嚟呢，輕輕一推騎呢，隻馬有一個好好嘅反應，走勢呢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下呢匹馬呢，試3次嘅大閘，同埋最近5、6課快跳呢，全部都係由阿霍雲星一手一腳㗎。今次初出排一個12檔呢，其實呢對一匹新馬嚟講呢，都係幾不利嘅。但係呢，我喜歡呢隻馬嘅質素，同埋呢佢前段都可以夠快嘅。我相信呢，佢一出閘呢，會係跟咗喺4、5位嘅二疊揾遮擋。然之後留翻喺直路嗰度嚟衝。今場馬呢，我相信呢，佢都會有啲賠率嘅。如果佢跑完今場馬呢，下一場呢可能都會成為大熱門。搏一搏佢初出呢，有啲分頭。所以呢，我揾佢作為馬膽。1號嘅包裝戰將呢，喺今季呢9月份呢一出呢就贏呢個路程。嗰場馬呢，佢贏嘅時間都幾好嘅，1分08個69，末段22個52。但係呢，贏咗馬之後呢，連續跑2場馬呢個表現呢冇第一場馬咁好喎。唔知係咪贏咗馬加咗磅呢，就影響咗呢隻馬嗰個演出。今場馬呢，仍然由翻阿潘頓跑，排個檔位又係排得好好喎，排一個2檔。我相信呢，今場馬呢，佢唔會跟咁前，佢會擺喺4、5、6位呢，然之後直路嚟衝。因為呢，佢最近2場馬呢，一跟前咗呢，嗰個末段呢個力度呢，都係比較弱啲。睇下今場馬呢，阿潘頓點樣去跑呢匹馬。但係呢，以呢匹馬嘅第一場贏馬嘅實力嚟睇呢，我覺得佢今場馬呢，佢都係有機會爭勝嘅。4號嘅勇闖高峰呢，上季呢就跑咗3次呢個路程，亦都係呢一出呢就贏呢個路程。跟住呢2場馬呢分別跑第3同埋跑第6。你睇呢隻馬呢，佢3次跑呢個路程呢，個末段呢都係有一個好好嘅追勢嘅。但係呢，佢喺今年嘅6月份呢試閘嗰陣時呢，就發覺流鼻血，所以呢就休息咗好耐呢，直至到呢喺上個月呢再出翻嚟跑一場1000嗰場馬呢係冇乜睇頭嘅。但係呢，跑完嗰場馬之後呢，喺晨課呢見到匹馬呢，嗰個狀態呢係嚟得非常之好喎，熱咗身之後呢，見到匹馬呢，嗰個狀態呢都提升咗唔少。今次呢，跑翻呢個田草嘅1200，呢匹馬呢前段呢係比較慢啲嘅。如果聽日呢嗰個步速偏快呢，我覺得佢呢有機會呢喺直路呢從後追上嚟呢，鏟入一個冷門嘅位置都唔出奇嘅。9號嘅驕陽紅心呢，上一場初出呢成為大冷門，就後上跑過第3。嗰場馬呢，我係貼中咗3重彩同埋4重彩，而且嗰個派彩都唔錯嘅。所以呢，我對呢匹驕陽紅心呢，都有啲好感同埋有一定嘅認識。呢匹馬呢，佢上一場未跑之前呢，佢試嗰啲大閘呢，都見到有唔錯嘅走勢嘅。
咁今次呢，排一個一檔，同埋呢喺晨課見到匹馬呢，嗰個狀態同埋嗰個成熟呢，比上一場跑第3嗰陣時呢係有所進步嘅。咁我覺得呢，呢匹9號嘅驕陽雄心呢，聽日有機會走入前3名。2號嘅香港仔呢，咁上一場呢，初出即贏呢個路程。咁嗰場馬咧，佢僅贏嗰匹志滿同行呢一個短頭位。咁上一場呢，佢贏馬呢嗰個走勢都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呢，佢贏咗馬之後呢，今次呢要加9磅，要負134磅呢，對一匹3歲零4個月馬嚟講呢，係有啲吃力嘅。咁但係晨課呢，見到匹馬呢，嗰個狀態仍然係維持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呢，排個檔位又唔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唔擺佢入連贏範圍以內啦。咁但係3、4重彩呢，都可以預埋佢嘅。第5場嘅連贏及位置連贏6拖149， 3重彩單 T 4重彩4連環6拖1249。第6場嘅4重彩指定位置馬膽，第1名嘅馬膽6號，第2名嘅馬膽1號、2號、4號、9號。第3名嘅馬膽1號、2號、4號、9號，第4名嘅馬膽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8號、9號、12號、13號。呢一注飛呢，總共係84注，1蚊一注呢，總投注額呢係84蚊。另外一注3重彩指定位置馬膽，第1名嘅馬膽6號，第2名嘅馬膽4號、9號，第3名嘅馬膽1號、2號、4號、9號。呢一注飛呢，總共係6注，10蚊一注呢，總投注額呢係60蚊。如果各位朋友有興趣想加入揸 fit 論馬群組，可以用65468512 65468512 WhatsApp 俾我。最後我都係講翻嗰幾句説話：小注可怡情，細細注玩下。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